咁啊，到第13條 example 啦，都係有個 probability distribution 嘅。咁今次有4個 options 啦，1、3、5、7。個 probability 分別就係呢4個啦，有2個 unknown嘅，一個係 A，一個係 B 咁樣。咁佢知道咗 expected value 咧係4啦，然之後叫你揾翻 A 同埋 B 嘅 value 嘅。咁就你要有2條式去揾翻呢2個 unknown。咁可以做乜嘢嘅呢？就係你首先因為有 expected value 啦，咁你就可以 set 到一條式。另外一條式呢，就係因為呢度嗰啲 distribution 嘅 probability 加晒佢係1嘅，咁呢度又可以 set 到另外一條式啦。亦都換言之呢，A 加 B 呢就會係0.4啦。咁第2條式就我哋先寫翻 expected value of W 係4啦。咁即係話咁樣啦。然之後就會有呢一條 equation。咁然後你一 solve 1同埋2呢2條 equations 呢，咁你就會知道個 A 呢就會係0.1，都係 by calculator 撳啦。咁啊 B 就係0.3，搞掂。好啦，咁呢度 B part 呢，佢叫你計 expected value of W square，咁啊又係好似之前嗰啲題目咁樣啦，就先將嗰啲 W square 晒佢先啦。呢度我都抄翻低個 A 係0.1，B 就係0.3。咁啊，加晒佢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就計呢個 expected value of 3個 W 減1嘅 bracket square 嘅。呢度就好似平時嗰啲 algebra 咁樣啦，你就square 就拆翻開呢個 square 先啦。A 減 B 括弧2次就係 A 2次減 2AB 加 B 2次，跟住之後呢，expected value 呢就可以咁樣嘅，即係塞翻晒入去啦，就好似乘開個括號咁樣。咁然之後呢，就可以咁樣理解啦。其實呢度都係用翻expected value of AX 加 B 就係 AEX 加 B 嗰個概念嘅啫。咁呢度1嘅 expected value 咪就係1咯，咩 constant 啊嘛。咁跟住就代翻晒入去。撳一撳機，係啦，咁你就會計到166。好，最後就要計 variance of 3個 W 減1嘅，咁先計翻個 variance of W 啦。
咁就係 expected value of w 嘅 square，and then minus the square of the expected value of w， 咁即係21，上面計咗㗎啦呢一度，跟住減翻4嘅 square， 咁即係5啦。咁 variance of 3w minus 1呢，都係用翻嗰條式啦，就係個 shifting 就唔會有影響嘅對於個 dispersion。咁唯一會影響嘅呢，就係嗰個 multiplication factor 啦。咁佢仲要係 square 嘅添。咁所以3嘅 square 就係9，個減1就唔使理佢嘅。45啊，搞掂，咁啊有一條啦，尾二㗎啦呢條。